有一次 IG Story 就問大家想整啲乜嘢嘢食，有人提議整白雲鳳爪，OK 喎，我都好想整。咁今次咧就整一次啦。其實整白雲鳳爪嘅過程就好簡單，咁我哋介紹下啲簡單嘅材料啦。啲香料部分，花椒8角，份量詳細留意片尾啦。辣椒，然之後薑2嚿，一紮嘅蒜頭，我哋轉頭會將佢切成蒜蓉嘅。嗰棵葱就攞嚟出水用啦。然之後2碌嘅蘿蔔，一紅一白，就攞嚟做酸蘿蔔，唔係必要嘅材料嚟嘅。我哋去完皮之後咧，就將佢切條啦。其實啲酸蘿蔔就係順便整出嚟整白雲鳳爪嘅時候，順便整埋嘅一啲副產品。我哋全部切條咧，就可以落少少嘅鹽啦。然之後咧就未得嘅喎，我哋可以攞去啤一啤水。呢個步驟係要去一去佢蘿蔔本身嘅澀味，同埋令到佢容易啲入味嘅會。嗱，然之後啤水，記住我哋係啤水，唔係浸水，所以我哋係要開住個水喉去沖水嘅。OK，嗱呢個步驟就好緊要啊！你無論如何都開住個細水喉去啤佢15分鐘啦。呢個時候可以準備埋其他嘅材料。其實呢一步咧就可以用個 blender 去打爛晒啲蒜頭嘅，但係實在係冇乜嘢搞，所以就慢慢用手切啦。嗱，得蒜蓉咧就可以即係冇乜所謂嘅，你可以幾粗幾幼都得，因為我哋係要浸佢過夜，基本上你幾粗幾幼咧都會入味噶啦。咁嗱，記得蒜嘅部分要多啲，小弟喜歡多啲。咁其實個味道咧唔會話好蒜嘅，不過就我覺得多啲會好食啲咯。嗱，然之後薑我哋有2嚿手指公咁大嘅，一嚿咧就攞去出水，一嚿就攞去剝開，攞去同嗰啲雞腳啊或者係鳳爪啦一齊浸。然之後下一步呢個材料就好個人嘅，你可以用1條或者係2條嘅辣椒，咁會有少少嘅辣味，但係就唔會話辣到好搶喉嘅。如果要評分個辣嘅程度，我會俾1:10咯。OK， 呢個時候就可以將嗰啲酸蘿蔔，唔係酸蘿蔔，將會變成酸蘿蔔嘅蘿蔔條就隔一隔水，劈埋一邊。呢個時候咧就可以整埋大家最想知嗰個醬汁嘅比例。嗱，記得啦，呢個係醋同糖咧係要比較大，即係大糖大醋。嗱，個汁咧係要完全浸得過我哋嗰啲鳳爪嘅。記得啱啱呢個份量咧係攞嚟試底味嘅啫，個味夠嘅就將個份量 double， 唔係 double，triple， 即係3倍。總言之浸得過咧。然之後到香料嘅部分就係包括嗰啲蒜蓉啦、辣椒碎、嗰嚿拍開咗嘅薑，同埋我哋頭先所有嗰啲咩花椒8角咧，全部擺晒落去。呢個就係我哋浸雞腳嗰個味啦。剩翻嘅步驟就好簡單，介紹埋佢啦，好嘛？好啦，呢度有啲鮮醬，即係話冇骨嘅鳳爪，通常喺啲泰國鋪嘅，即係買急凍泰國嘢嘅地方咧，都會有嘅。如果真係唔知邊度買咧，你 PM 我啦，我話俾你知。小弟群組內嗰啲人咧，即係唔生唔食嗰扎咧，喺我未出片之前就已經買好晒材料噶啦。好啦，我哋呢個鮮醬咧係都要解凍完之後沖一沖水啦。咁我哋要 check 一 check 究竟佢有幾腍。如果佢已經係可以適合咬得開嗰隻咧，你會知嘅。你玩過鳳爪雞腳咧就會知噶啦。嗱，佢有啲買翻嚟嘅時候嗰啲雞腳咧，或者係鮮醬咧，相對就比較硬身啲。換句話說，即係話要靠出水嘅時候將佢焗翻腍。嗱，我哋處理呢啲咁嘅鮮醬咧，全部嗰個做法都係大同小異。出完水之後就一定係浸冰水嘅。咁我哋講埋出水嘅部分啦。嗱，首先係薑葱、紹酒同埋一紮嘅鹽，你搓佢一嘢，大約係1個湯匙都夠晒㗎啦。加水落去，然之後就用平時嘅方法啦，去出一出水。假如你嘅雞腳或者係你嘅鮮醬係好多嘅話咧，小心黐底，因為嗰個膠質咧會比較多嘅。嗱，然之後餘下嘅步驟就係出水，唔特別多講。小弟呢一隻牌子嗰隻呢，咁其實就可以出完水之後焗佢5分鐘，然之後就浸冰。假如係你出邊可能係比較硬身啲嗰啲呢，又或者你哋諗住用雞腳去自己拆骨嘅話呢，就要留意啦。你出水之後，我哋俾多佢5至10分鐘，再熄火焗佢，焗多佢15至30分鐘，視乎你嗰個雞腳或者係鮮醬嗰個腍嘅程度啊，自己調校啦。總言之咬得入就 OK 噶啦。然之後最後一步點都要車佢落冰水度降溫嘅。降溫完成之後就可以將嗰啲鮮醬放入去我哋嗰個調校好出嚟嗰個汁嘅入邊，連埋啲蘿蔔一齊浸就 OK 噶啦。包保鮮紙入雪櫃浸佢至少過夜。要入雪櫃之前又見到隻貓，咁就影下俾大家睇啦。雪櫃入邊嘅上格你會見到有2包嘢，嗱，分享下啦。有一個係魚嚟嘅，一條魚嘅刺身，我哋做緊熟成。另外一嚿側根嘅呢，就係呢個牛腩，我哋做緊30日至48日嘅熟成。不過睇下熟到時係會睇下咩情況先至再睇下仲熟唔熟落去啦。呢啲遲啲會再分享下嘅。好啦，然之後呢個鳳爪即係鮮醬就已經完成。假如大家真係揾唔到鮮醬咧，可以用翻鳳爪嘅。總言之個白雲鳳爪即係白雲雞腳個做法都係一樣。
好啦，到最後咧，因為佢白雪雪咧真係好難靚，就用少少我哋嘅香料咧，包括係呢個辣椒碎啊、花椒八角啊、芫茜啊咁擺喺上邊。好啦，飛一飛燈影幅相，咁就收檔。好好食嘅一個白雲鳳爪就搞掂啦，好簡單嘅啫。我建議一整就整多啲，因為清嘅速度都好快。喜歡嘅網友請你讚好，分享俾朋友，訂閱我嘅頻道，追蹤 Instagram 同 Facebook。有 Instagram 嘅記得去 follow 下啦，因為嗰邊會多啲嘢分享，嗰啲吹水問問題互動都喺晒嗰邊噶啦。好啦，我哋下次見啦，拜拜。